好啊，今日咧又要繼續講嗰個故事啊！嗰個故事咧就係海魚咧同山精妖魅嘅公司嘅對壘啊！海魚咧請咗呢個黑公華，跟住山精妖魅咧就請咗呢個番薯頭女人。之後嘅故事發展更加令人覺得撲朔迷離啊！點解啊？番薯頭女人，番薯頭女人醒啦！番薯頭女人阿媽叫醒啦！番薯頭女人，番薯頭女人，番薯頭女人醒啦！醒啦！醒啦！快啲返工啦！番薯頭女人，阿媽做咩成日要摸我乜？摸我個番薯頭啊！我個番薯頭唔係你咁樣摸㗎。你咁樣摸醒我好嬲㗎！番薯頭女人啊，你啊，就嚟俾家用啦，還錢一樣啊，知唔知啊？番薯頭女人話：我老細啊，琴日鬧我鬧到金金鑊鑊啊！我話真係冇辦法再返工啦，自尊心受創啊！佢話咧。要將我同黑公華咧喺兩邊嘅公司嗰度咧炒咗佢啊！吓？佢點解會知你同黑公華識㗎？佢查我啊！佢查我啊！番薯頭女人喊到肥哩肥嚟咗一陣，嗰陣時嘅時間咧，淨係朝頭早嘅7點鐘。於是咧，番薯頭女人咧就垂頭喪氣咁咧。繼續孭住個袋咧，就開始去返工。返到山精妖魅嘅文書啲組嘅公司咧，坐喺度，佢唔敢攞出畫簿，望住個時鐘，係咁喺度打電腦喺度做嘢。老細啱啱返到公司，望到番薯頭女人咁認真做嘢，想讚佢嘅。但係又見到佢嘅番薯頭，覺得好嬲，跟住就有對番薯頭女人講：番薯頭女人，係老細入嚟啦，叫老闆啊，老細，老闆記住，係老闆入嚟啦。番薯頭女人就跟咗老細入咗 office， 佢話。個老細咧就又開始話佢啦，番薯頭女人，近排咧見你嘅業績咧似乎係麻麻，例如話一日打3份文件，你又打錯50個位，同埋900幾個字，你令我覺得好失望。番薯頭女人講嘢啦，老闆，我嗰次俾你話完咗之後，自尊心受創，所以先導致咗今次嘅錯誤啊！咩啊？我話你都自尊心受創？你阿媽幫你安咗個名叫番薯頭女人，你唔覺得自尊心受創已經係好奇怪嘅事情？你依家就偏偏嚟怪我話你自尊心受創？老闆啊，老闆，我真係忍受唔到呢個名啦，我要改返個美麗的名字得唔得啊？我聽日就去改名，唔使啦。我話你知，近排安排咗個新嘅工作，新嘅方案，諗住調你過去啊，嗰度人工更加高啲啊。吓？係咩工作啊？老闆，可唔可以話俾我知啊？透露下係咩工作啊？我話你知。有少少危，有少少險，但係咧險中咧有機啊！吓？咁啊？咁我去搏一搏啊，老闆。好，咁你去啦。於是番薯頭女人咧就去到山精妖魅嘅貨倉嗰度啊。貨倉咧係攞嚟係攞嚟處決一啲嘢嘅。處決一啲嘢咧，就叫番薯頭女人做嘢啦。
番薯頭女人係咪叫番薯頭女人？問你係啊係啊係啊，老闆老闆，我係叫番薯頭女人啊！你又叫我老闆啊？我係老闆嘅老闆啊，知唔知？你老闆同我公司合作搞咗個三合會啊！你而家加入咗我哋叫三合會成員，入咗呢個貨倉就唔准出去，記住知啦，老闆老闆嘅老闆。番薯頭女人，番薯頭女人係佢啊！嗰個山精妖魅咧，綁係張凳咧，綁咗隻狗喺度啊！綁咗隻狗喺度咧，即係大概咧就係四肢咧被綁啊，綁住四肢咧，拖住咧綁喺張凳度啊，跟住咧叫番薯頭女人攞啲鐵攞啲鐵塊啊，攞啲鐵塊咧，啲金屬塊物咧，攞去煲啊，攞去煮溶佢啊！番薯頭女人一見到咁嘅情況，似乎係有啲呆，跟住望住嗰個狗被綁住四肢，佢覺得呢啲就係人生啦，呢啲就係人生啦，佢心入邊默念：呢啲就係人生啦，呢啲係狗嚟㗎，狗都好過我啊！可以指示我差遣我為你煮鐵啊！陰公，跟住嗰個番薯頭女人咧就攞啲鐵塊咧煲溶咗啦，煲咗一陣，大概半個鐘左右啦。跟住咧嗰個山精妖魅嗰個話事人咧就話攞過去倒落去兜度叫佢食，倒落去兜度叫佢食，記住係知啦，老闆嘅老闆，冇錯就係咁叫。於是咧，於是者咧，番薯頭女人咧，竟然攞啲鐵油，攞啲煮滾咗嘅鐵咧，倒喺兜度咧，倒瀉咗出嚟啊！因為太重啊，呢啲油太重咧，倒瀉咗出嚟咧，跟住又俾佢鬧。番薯頭女人，你咁樣都倒瀉？呢手係咩手嚟㗎？你阿媽煮咩飯俾你食？你係咪冇食飯？話我知係咪冇食飯？冇食飯嘅話就去食飯，記住係我知啦。跟住咧，番薯頭女人咧就去咗食叉燒飯。如是者咧，嗰隻狗咧被綁住四肢咧，都冇食到嗰啲鐵油啊，淨係喺度望住個鐵友咧喺度好肚餓咁咧，嘔喺度叫啊！山精妖魅嘅同呢個海魚嘅三合會貨倉咧個工作咧就講到呢度，跟住咧嗰個黑公華咧就喺度洗抹啊，好勤力啊！食煙啊！去咗食煙啊！跟住咧，嗰個海魚咧就覺得呢個黑公華咧都應該調過去嗰個三合會貨倉嗰度啊！唉，跟住咧就叫咗黑公華入嚟，黑公華咧食緊煙咁樣。黑公華係老闆入嚟。黑公華咧就俾叫咗入去 office 嗰度啊，跟住咧坐低，叫黑公華坐低，黑公華竟然坐低咗咧，跟住咧仲要喺度擔住口煙咧，慢慢仲喺度食緊啊，跟住咧老闆話：唉，真係好臭啊！做乜嘢啊？叫你洗抹咧，抹3-2分鐘咧就食一支煙，3-2分鐘咧就食一支煙，你到底係幾食得啊？你話我知，你幾有錢啊？你知唔知好貴㗎？你啊係根本唔應該食煙，你應該攞啲紙皮咧燒着咧當煙咁吸啊！老闆啊，煙香啲啊！
紙皮咧有啲臭啊。係啊，呢啲係常理嚟㗎，我係明白㗎，老闆。好，既然你咁醒目咧，我就調你去個新嘅工作位置，好冇？咩啊？咩新工作位置啊，老闆？呢啲咧係我哋公司嘅重要任務，你咧要記住，去到嗰度咧循規蹈矩，好好地做嘢。如果唔係嘅話咧，你就同番薯頭女人陰陽分隔一樣，記住啊！番薯頭女人陰陽分隔，好啊好啊好啊，陰陽分隔就好啊，太好啦！我就係唔中意佢啊，唔想同佢太埋啊。哦，海宇有少少海宇老闆咧有少少想塞佢一拳啊，但係冇所謂，既然咁卑鄙，就過去做嘢啦。下一集咧就會講黑公華咧喺三合會貨倉嗰度咧做嘢嘅情況啊。好啦，係咁先。